唉，你嫂啊，佢同我講啊，晚黑啊冚2張被啊，都話覺得凍喎。吓，係咪三胎嗰時月子冇坐好啊？應該係啦，又話啲姨媽啊遲咗成個月都唔嚟喎。唉，嚇得我啊，仲以為4胎添啊，點湊得掂啊？唉，聽到都驚啊！係咪好多人啊？舊時月子冇坐好，依家嗰幾日呢，一時啊停晒水，一時啊開水閘，唔係遲到就係早退，呢度仲要赤赤地。嗱，當歸呢係有分頭、身、尾嘅喎。煲湯啊，知唔知用邊段先啱啊？用烏雞嚟煲湯呢，千祈唔好搣咗浸皮去喎，好多人都唔話你知㗎。幫八姑點個讚，認真聽啊！當歸呢對我哋女人啊紅色嘢嘅補充呢係好掂當嘅喎，特別係踎低起身，成個天都黑晒嘅，咪即係紅色嘢唔夠咯。當歸嘅頭同尾呢係相反用處㗎。用嚟煲湯呢，最好揀到身段。嗱，揀嘅時候呢，要揀啲頭大尾細，中間呢仲有一圈好明顯嘅油甘點嘅。當歸嗰啲香味呢，就喺呢度嚟㗎啦。而且摸過佢呢，嗰啲香味啊喺個手度好耐都唔散㗎。如果睇起身黑掹掹嘅，聞起身仲有噏味嘅，有可能就係陳貨嚟，咁你要小心啦。煲當歸呢，通常都搭埋川芎㗎噃，佢等我哋啲紅色嘢可以喐動起身。佢係有分曬乾、烘乾同埋陰乾㗎喎。識貨嗰啲呢，梗係揀陰乾噶啦，即係冇太陽嘅地方呢，自然陰乾嘅。咁樣呢，佢可以保存啊川芎嘅油性，嗰啲好嘢啊都足好多噶。自己煲湯呢，揀唔好超過2個銀仔咁厚嗰啲就 OK 噶啦。太厚呢，就好難煲出味嘅，太薄嘅呢，咁就貴州啊嘛。嗱，呢個湯呢，一定要搭啲白灼喎，因為佢性涼啊，可以和翻佢啊嘛。而且呢，佢係特別針對個豬潤噶喎。嗱，揀嘅時候呢，揀啲5毫子大細就 OK 噶啦。嗱，佢個表皮呢係粉粉地色嘅喎，切片呢係白白地色嘅，而且呢有好明顯嘅菊花心。嗱，用手搣開去呢好脆噶。如果見到啲發黃或者發黑嗰啲，你就咪制啦。嗱，記得啊，食落肚嘅嘢啊，一定要精挑細選啊。烏雞煲湯呢係特別啱中意靚嘅靚女嘅噃，但係千祈唔好搣咗啲皮去啊。皮同肉之間嗰陣膜啊，好多好嘢噶。呢4樣嘢搭埋呢，煲雞蛋啊，或者直接煲水飲都係 OK 嘅喎。女人千祈唔好懶啊，要學識煲幾款湯水俾自己啊。嗱，靚嘅當歸身呢，一次1、2片就好啦，唔好貪多啊。將所有材料擺落個燉盅度，放啲滾水落去，燉佢1個半鐘咁就 OK 噶啦。嗱，湯就燉好啦，哇！你睇個顏色，琥珀琉璃色噶。飲落去呢，有烏雞嘅鮮味，同埋當歸川芎嘅味啊，喺個口度回甘嘅，正啊！尤其生個 BB 嘅靚女啊，紅色嘢唔夠就暗啞無光。呢個視頻你要記得收藏啊！跟住八姑揀好食又有益，